我想繼續回應2號候選人楊樂軒嘅講法嘅。我哋啟德咧有好好嘅規劃，正我哋有好好規劃，我哋一定要堅守我哋規劃嘅初心。但係過去咧好多嘅規劃咧就唔見咗，包括我哋嘅啟德嘅單軌，正係冇咗。我哋知道啟德單軌係非常之重要，所以我喺議會裏面咧去爭取重啟我哋綠色嘅智慧運輸系統。呢個運輸系統而家去到我哋嘅啟德站，但係唔夠㗎。我哋希望咧可以。我想回應6號譚麗儀嘅提問嘅。我哋啟德嘅發展係需要有時間，唔係等完又等。我想喺呢度呢，我哋嘅啟德發展嘅成果呢，係陸續都會見到。喺呢度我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啟德嘅急症醫院出年第一季投入使用，我哋中九龍幹線出年全線通車。仲有我哋嘅啟德嘅單軌列車，我哋要爭取2028年提早完成。雖然而家規劃係2031年，我仲有1J3嘅用地，而家係已經有規劃，已經係想繼續回應5號邱耀成嘅提問嘅。咁成個啟動九龍東嘅核心就係啟德單軌列車，一條完整嘅啟德單軌列車就可以帶動我哋九龍灣、觀塘一帶嘅發展。所以我哋一定要爭取一個從郵輪碼頭一直去到油塘嘅一個完整嘅單軌列車。除此之外，我都想繼續回應邱耀成關於我哋啟德嘅單車嘅行人徑。而家我哋單車行人徑咧，居民好多嘅意見，因為好多單車橫衝直撞，呢啲係